於到羊湖啦，依家行緊去湖邊。想講都幾凍下咯，雖然咧喺巴士上面好鬼熱啦，但係落到嚟因為佢風好大，所以我哋都即刻着翻咗羽絨，唔着病。哇！有人咧帶咗凳喺度喎，好超啊！有小妹妹，Hello， 你好。他多少個月了？佢唔理我喎，佢冇琴日嗰兩個女仔咁煩嘅，佢話要錢。佢係咁叫我哋騎馬咯，我哋咁樣嘅狀態騎馬咧，應該會暈低。哦，佢食緊草啊！羊湖的羊，好可愛。好似就係瞓着咁啦。係我都講。Hello， 醒下啦，洋洋。哦，佢醒咗啦。我哋咧嚟到三大聖湖羊湖之夜嘅另外一個景點啦，一嚟到咧就見到個超級大嘅藏獒啊！叫什麼名字？黑金剛，黑金剛。黑金剛多少歲了？他1歲半的。啊，好小哎！沒事，謝謝你。我哋一齊睇下啲湖有幾咁清同幾咁藍啊！哦，佢有變色㗎，佢呢度咧係接近石頭嘅顏色啦，好清嘅感覺啦，再慢慢遞進去變成好藍咯。呢個位咧就超級藍咯，同天比咧係差唔多顏色啦，再慢慢變落嚟，係有一種嘅層次嘅感覺。哇！呢個位超藍咯，你過嚟睇下，你睇個鏡頭，超藍，藍天加藍湖。西藏原本冇海，但係就收集咗世間所有嘅藍，而羊湖就好似高原灑落人間嘅一粒藍寶石。佢原本嘅名呢，就叫做羊卓雍措，因為藏語嘅措啦就係湖嘅意思，都係天鵝池咁解，係西藏嘅三大聖湖之一。湖面嘅海拔係4441米，係喜馬拉雅山北麓最大嘅內陸湖。羊湖嘅叉口比較多，就好似珊瑚枝一樣，仲無啦啦見到兩隻牛打交添。呢個條無啦啦話打就打㗎，哇！免費嘅鬥牛操啊！呢度係4441海拔，比琴日去嘅納木錯係低1000米度，所以我哋都冇買到醫用氧氣，好似都 OK。呢度好中意用錯，今日導遊話可能你哋已經去咗好多個錯，已經一錯又再錯，好好笑。啱啱上完巴士喺羊湖度。好頭痛啊！點解我哋咧每落一個景點上翻嚟都係頭痛嘅狀態？行一兩步就頭暈咯，喘氣。好攰啊！大家一定要準備好高山藥咯。每一個人嘅體質都好唔同。去 Park Panadol 而家。行完羊湖之後，下晝我哋就去咗卡若拉冰川。第一次搭啲咁老嘅車，9曲13彎。第一眼嘅感覺咧就係震撼啊！成片嘅冰雪咧就喺山頭，彷彿係觸手可及。我兩個背到完全一都唔想用咁啲。卡若拉冰川係西藏最大嘅一條冰川，亦都係西藏最容易到達嘅冰川。距離公路最近嘅地方呢，只係得300幾米。我覺得呢度嘅地理好特別啊！左邊呢係好 raw 嘅山啦，寸草不生，乜都冇嘅。喺後面冰川咯，雪山同冰川唔同嘅地方係雪山會融嘅，冰川呢就係100年都唔會融嘅。西藏隨處都可以見到五彩嘅經幡隨風飄動，經幡呢亦都叫做風幡、風馬旗，印有經文、佛像以及各種吉祥嘅圖案，希望以呢一種嘅方式消災避難。佢有單色同埋五彩兩種，藍、白、紅、綠、黃五彩嘅經幡呢，就要由上至下排列，佢哋分別就象徵住藍天、白雲、火焰、綠水同埋大地。我哋終於到啦，唔知幾多百級嘅樓梯之後終於到啦，睇下有幾震撼先。我想講一樣嘢好神奇啊！我上到嚟之後，我頭痛冇咗咯。因為呢度海拔低啲咧，但冇可能我哋一路咁行上嚟咯。呢啲頭痛完全冇晒，仲可以呼吸到新鮮空氣嘅感覺。唔通呢個冰川有治愈高壓嘅能力？嚟到西藏第3集嘅行程啦！如果大家想繼續睇之後嘅行程嘅話呢，就記得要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comment 我嘅 channel 啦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